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較早前咧，同大家開咗一架咧XR311嘅77年。咁而家呢架咧，路人乙借出嚟呢一架咧係78年嘅姊妹車啊，叫林寶基利 Cheetah。咁咧，我唔知道點解林寶基利咧當時咧會出個咁嘅車嘅。咁我相信嗰陣時咧，好多人咧都係望個樣哇好得意啊，咁啊會買咗呢一架啦。但係嗰陣時咧，價錢一啲都唔平。即刻開始啊！嗱，77年嘅 XR311咧，13000日元。咁呢架咧已經1年之後咧就14000日元。咁我估計咧，嗱呢個田工咧最有可能咧用翻相類似嘅車架，跟住換個殼咧又賣嘅。咁但係一定有啲嘢咧就要有少少更改。咁可能更改嘅途中咧又要即係物價又高咗咧。價錢就唔同咗啦嚇。咁咧另一個原因咧就係其實佢有發展嘅，有進步嘅，佢用咗無段變速噶啦，78年。咁呢個係最大嘅改進，但係依舊係可以俾你使用4粒中電嘅。咁個車殼咧亦都係像真嘅，成個人都見到嘅，就唔係得半個人。嗱，網上面如果你翻查 Lamborghini 嘅 Cheetah 咧，原來得一架 prototype 嘅啫，77年製造嘅。咁咧仲要咧係有啲嘢咧係來自上次講嗰個 XR311嘅，即係由嗰度咧就偷橋翻嚟製作咗呢一架 prototype。嗱，點解要無端整架 prototype 咧？原來咧佢就係為咗咧競投美軍真正打算使用嘅類似嘅車輛嘅。咁可惜咧，林寶基利啦就失敗咗，咁結果咧就淨係得呢一架啦嚇。嗱，今天呢架車咧喺 eBay 咧，哇！我揾到2000幾蚊美金，成2萬蚊港幣。如果係 NIB，淨個淨殼咧，哇！都400幾蚊美金。嗱，路人乙借出呢架模型嘅時候咧，用保鮮紙完全包住嘅。我而家打得開，咁我諗我之後都用保鮮紙包翻啊！大家一齊睇下啦，喂！唔買都嚟睇下啦。2萬蚊港幣咁上下，哇！裡面都有好多保護，我相信呢一架咧都要小心珍藏。咁有咁多嘅保護氣泡袋，我分開先嚇。哇！咁多嘢收埋一架車，呢度咧，如果拎走咗就睇唔到啦。包住一啲膠件、貼紙。OK，呢啲貼紙係水貼嚟。咁呢個應該係車頭玻璃個框嗰啲部分啦，同埋有啲車架部分啦，燈啦、透明燈啦、車尾嘅指示燈。咁唔怪之個車殼都咁貴啦。拎開呢個部分，好，咁大家可以望到究竟個盒裡面有啲乜啦？約莫嗱，呢個人形似乎白好多，同上次嘅 XR311嗰個人形咧，其實應該係同樣嘅一個部分嚟嘅，咁但係又係好重嘅嚇。原來有2個頭贈送嘅，一個咧就係有戴頭盔。一個咧就係一個普通人嘅裝束。咁呢個波箱部分睇嚟同 XR311嘅冇大分別。
可能呢個都係共通部分嚟。呢個部分咧，呢個部分就冇可能係共通啦啊！呢個真係林寶基利嘅 Cheetah 先至會有嘅，有2座椅啦嚇，有軚盤啦，有好多裝飾用嘅物件啦，車頭車頂嘅蓋嚟嘅應該係，跟住咧應該依個咧唔知係車尾定係標板部分。咁咧左面嘅最下就有呢一排嘅，包括一啲架車我嚟裝飾用嘅物件啦嚇。咁有好多人都中意軍事模型嘅，而如果又中意遙控車嘅話咧，呢架咧應該就係佢哋嘅至愛啦嚇。咁個車頭燈咧都有啲，後面都有啲電鍍顏色嘅膠料。嗱，依碌鈴咧，如果你買淨車殼，唔知跟唔跟啊嚇？淨車殼頭先見到 eBay 都好似3000幾蚊。咁但係如果唔跟碌鈴，會唔會又爭咗好多嘢咧嚇？嗱，比較 XR311咧，呢一個車殼咧嘅表面咧係靚好多。咁可能咧，因為嗰架咧佢真係打算噴到一個軍車咁嘅樣啦。呢一架咧係一架 prototype 嚟嘅。嗰個車架咧，個車殼咧係靚身少少，咁都係我嚟競投嗰個美軍嘅一個計劃啦。咁但係後來就失敗咗咯。咁你可以睇翻呢件事啊，結果俾 AM General 嗰個牌子咧就攞到嗰次嘅競投。咁原來仲有另一個底架嘅，要砌埋一個車殼咧，有下面有上面。咁你望下呢啲下面咧，有機會係啲轆嗰啲檔個底檔嚟嘅。咁遙控車好多時候咧，呢部分就冇咗。咁但係依架咧係一個象真嘅遙控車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啲嘢。嗱，拎開咗嗰2個膠殼啦嚇，下面仲有呢個真正嘅陣架嚟嘅。呢個陣架同XR311嗰個咧係相近，但唔知係咪一樣。望落去就好似啦。嗱，呢塊透明膠嘅底保護咧，同架 XR311都好接近嘅，咁但係嗰張紙咧又唔同樣啦。咁咪應該都係亞加力膠片嚟嘅，而家望落去，比復刻版嘅 XR311咧就厚好多。原來因為咁咧，所以就有2張保護紙跟埋。咁嗱，嗰條車胎咧，就真係保養得好好，我懷疑咧嗰陣時嘅橡膠真係份量係多啲，咁所以40幾年咧條車胎咧都保存得好黑。但俾我發現咧，其實田工咧都有啲嘢係穿崩，例如咧呢個 switch plate 咧，本來就係77年嘅嗰個舊款嘅電嗰個變速嚟，先至叫做 switch plate 嘅。呢個真正咧係無段變速嚟，咁所以咧啲英文都未啱，咁但係就咁啱咧就係78年出呢一架車，77年咧即係嗰陣時先用 switch plate 嘅，咁就係有所進步啦嚇。咁大家可以望下呢個機變啦，無段變速嚇，都保存得好好啊！啲銅可能嗰陣時啲銅係靚啲啩，保存得好好。咁雖然係透氣，你睇呢度其實係透氣嘅。咁因為就係上一次嗰個車架同而家嘅車架有啲唔同 ，XR311先用呢4個位，咁但係而家我都覺得差唔多係全新一樣。咁啊，亦都望下嗰條狗骨啦。嗱，嗰陣時佢叫 U-joint 啊，其實都係一條普通狗骨嚟，咁但係銅嘅。嗱，而家真正睇到係銅嘅嚇，好靚嘅。咁仲有啲銅嘅部件啦。喺條車軸部分嘅啦，亦都咧有好多銅杯士同埋銅齒啦。咁咧呢度又有一個車架部分嚟嘅，車頭車尾嗰啲部分係駁落去頭先嗰個車匙嗰度，跟住個540摩打萬寶字嘅540摩打啦，同埋個波箱尾波箱，仲有2個齒，呢個推動齒嚟㗎啦，已經係冇差速嘅，所以咧。呢個直接咧就轉動成條車軸，呢個就係佢推動佢嘅其中一粒
斜刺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嗰4個車軸啦，塞喺個車轆裡面嘅。咁個車鈴咧應該係要擰落去呢啲窿仔嗰度。嗱，仲有一就係搖臂啊，收埋咗下面嘅，都有啲甩件啊嚇。咁啊轉向啦，呢啲係搖臂要砌埋嘅，左右咁砌埋。車尾後面嗰個 bearing hub 啦。咁呢一紮膠咧都係比較軟同埋韌嘅膠嚟嘅，係似遙控車嘅部件嘅。咁啊呢盒嘢係打得開嘅，裡面都有包裝，都有保護嘅膠袋啊。咁睇下會唔會咁樣保護之下個狀況好啲啦嚇。原來有個尾頭泵把嘅，咁你可以裝可以唔裝，因為真車好似冇呢個部分。咁咧亦都有啲黑色嘅金屬件啊！呢個黑色嘅金屬件咧，上次 XR311嗰個咧就係銀色嘅，都有啲花痕。嗱，呢兩塊嘢同 XR311就冇分別，呢塊嘢係額外噶啦。呢個應該係冇分別，呢個都係。嗱，仲有個古董喺呢度。嗱，仲有啲共通件係 XR311同埋 Cheetah 一齊使用嘅呢一包啦嚇，螺絲帽，又係共通件。但似乎呢一包咧保存得唔係幾好，有啲生鏽啊，耐咗一定係咁。又係共通件，有啲彈弓。咁嗰啲彈弓咧唔係我嚟承托架車嘅，只係我嚟即係頂住嗰條torsion bar嘅啫嚇。但係亦都係共通件啊，7、8年嘅啦。呢兩架車好多嘢都一樣，又係共通件。仲有一紮螺絲釘住咗，呢個淨係俾呢架車 Cheetah 用嘅，可能啲螺絲數目有啲唔同。啲絕版嘅模型膠，嗱同佢 XR311一樣咧，都係有啲鐵絲網，可能喺啲進出口嗰度。嗱，亦都有啲工具啊！呢個工具咧，好似係新工具嚟嘅喎。因為嗰陣時咧，76年咧就只有2個六角形嘅啫，而家有3個六角形。嗱，仲有一塊好薄嘅膠片，唔知喺邊度用，好似紙皮咁。但有2塊當時嘅雙面膠紙。嗱，個說明書咧唔可以唔同大家分享下嗱，面頭呢個咁嘅設計好特別㗎嚇，冇乜其他嘅田工車係咁。咁啊，應該咧就係因為有架真車嘅相片，再有咧呢架車砌起嘅相片。咁呢個咁獨特嘅設計咧，好多其他田工嘅遙控車都唔係咁啊。咁如果你有興趣睇裡面嘅內容嘅話咧，你自己定一定鏡啦，我就會揭得快啲啦嚇。咁呢啲部分咧，同上次嘅 XR311真係好相近。咁可能呢啲搖臂都應該係一模一樣。咁個車架好多部分都係一樣。咁個 torsion bar 都係一樣。波箱、尾波箱嘅設計咧，加埋個尾嘅懸掛系統。咁呢啲部分應該兩架車係共通。嗱，車鈴就未必係一樣啦。
呢個部分都有啲唔同啊嚇。咁個變速又唔同咗，因為新嘅變速嚇，當時嚟講78年第一年使用嘅變速。但係依舊咧係俾你選擇用4粒電芯定係用 NICD 6W。咁頭先嗰塊保護板啦嚇，下面嘅保護板。咁跟住呢部分應該就唔同啦，呢啲部分就係呢架車嘅車殼特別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呢架車嘅即係精細部分咧係多啲嘅。咁呢個人形都唔同啦嚇。如果咁樣砌嘅話，係一個即係普通服裝，就唔係軍人。好，呢度咧差唔多砌起個車啦。咁當然安全事項啦，冇乜講調校噶咯。亦都冇乜貼紙啊！呢架車嘅貼紙比較簡單。不過你可以咁樣噴，佢提議嘅噴成一個炮型都得嘅，即係有啲創作啦嚇。呢個就同真車有啲分別。咁跟住就變形部件啦，最後就完啦。77年係冇呢張紙仔，78年就有啦。教你點樣拆翻啲波頭。感謝路人乙借出咁好嘅模型俾大家分享啊！如果你對呢啲模型係有興趣嘅，路人乙有機會割愛嘅。如果你有類似咁嘅嘢，就算係新嘅都好啦，你打算借出俾我拍攝嘅話咧，快啲通知我，我會嚟攞啊！中意呢啲片嘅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啦。跟住個播放清單可以睇翻之前嘅所有古舊嘅模型啊！追蹤住，仲陸續有嚟，再見各位啊！